月薪15萬，陪我睇重慶大廈揾劏房啦。咁我記得我都問爹哋嘅，咁我爹哋真係撲街，我真係覺得撲街。即係重慶，我而家調翻轉睇，真係香港最差。我心諗你俾啲好啲嘅劏房都好啊。即係你屋企住緊1700尺，跟住個仔，喂，重慶大廈有係啊，and 佢哋覺得好好㗎。Fuck you dad, you're useless. Fuck off。咁 next step 就係點樣脫離呢個劏房？Hello， 歡迎收睇點知創業。咁我哋每一集咧都會訪問一個創業者，關於佢自己嘅創業故事。咁我哋繼續同阿 Frankie 傾偈。咁我哋上一集咧就傾咗佢係家庭背景啦，點樣係由一個好嚴格嘅中產家庭出生啦，細個連飛機都冇得打啦。咁而家咧就終於去了解下佢點樣咧去做創業，點樣咧係進入咗呢一個 e-commerce 嘅世界。咁我哋繼續翻嚟啦。好。咁上一集咧，我哋講到你咧就喺百事啦，做 intern 啦，整薯片啦咁樣。咁你係幾時開始萌生？我覺得你要創業啦，做生意呢樣嘢。第一刻係當我喺石油公司度做，因為放咗工之後，他條正常5點半就 office 冇人嘅啦。咁啊5點半至夜晚11點做咩咧？其實就空咗出嚟啦。睇戲咯，休息咯。係，我就唔中意休息嘅，做運動。我覺得好嘥時間嘅。係啦，咁嗰陣時喺加拿大冇乜嘢好做嘅，除咗滑雪。咁啊，滑雪都係星期5、6日做嘅嘢，或者去 clubbing 都係星期5做嘅嘢。咁節4做咩啊？咁啊，好彩嗰陣時嗰班 intern 嗰班人都幾叻。咁啊，有 app developer 啊，有剩啊，咁變咗 brainstorm 咗好多唔同 idea。咁就開始砌嘢啦，就開始揼一個 app 啊，有剩啊咁樣樣。但係嗰陣時係 for fun 話，我想揾啲 project 做嘅啫。No for fun, just for fun。咁啊，慢慢就開始可能睇下 YouTube 啊，了解下，咁就機緣巧合就即係揀咗 Shopify 咯。咁啊，因為當時嗰個我前女友咧係做衫嘅，咁啊就覺得其實做衫賣過去，咁嗰時淘寶又做得幾好，咁我就覺得喂，呢樣嘢可唔可以做啊？女裝衫冇得做啊！咁就開始咗呢個網店嘅 culture。因為我嗰陣時最重要就係我冇乜錢，即係冇乜錢嘅意思，即係我唔想使好多錢咯。但係嗰陣時你做呢一個 shop 個 urge，即係嗰下點解會有話我要揾錢嘅或者做生意嘅諗法？我估天生咯，天生真心天生咯，即係總之講翻可能細個 sorry。就我以前啲玩具冇玩具噶嘛，我啲玩具全部都係救世軍啊，我啲衫全部都係人哋捐啊。咁我唯一一個玩具係咩？爛咗嘅電視執翻嚟。OK。爛咗音樂器材執翻嚟。咁我媽咪就 train 我去拆咯，拆完之後冚翻咯。我嘅玩具就係咁噶啦。咁可能就係因為我媽咪 instill 咗一啲 be curious about this world，同埋 solving problems 嘅嘢。咁啊，因為可能同一時間喺大學就係有好多比賽啊，有啲 engineering 嘅比賽啊，咁同埋我哋嘅教育都有教到點樣揾錢啊，用 engineering。咁啊，慢慢發現其實我喺大學學得最多嘅就係點樣 problem solve 一樣嘢，點樣解決問題，同埋點樣將佢變成錢，其實都有呢樣嘢嘅。OK。咁啊，可能就係咁樣慢慢撩起咗我啲興趣咯，但係唔係話超級想揾錢住嘅嗰陣時。但係個第一個 business 就 kind of 係幫你前女友嘅屋企人嘅生意去賣去外國。係㗎，即係你當有少少咁嘅 feel 咯，咁啊，即係起碼有呢個咁嘅概念啦，但係冇真係同佢合作過啊嘛。嗰陣時純粹知道佢屋企做呢樣嘢啫。咁如果人哋有廠，咁有人有女裝衫，咁人哋都做過億嘅生意，咁我又係咪可以試下咧？咁我就變咗就試咗 Shopify 咯，因為當時我又唔係好叻炒股票，又唔夠錢炒股票，又唔想炒股票，咁無本生利嘅，除咗炒股票同做 e-com，我真係諗唔到乜嚟。因為記得呢個係幾多年啊？應該4-5年前左右。定係大學？有機會8年前。因為有一期咧，我記得係好興 dropshipping 嘅，即係有一期係全部 dropship 之前咯，再早啲啦，已經8年到咯，我估8年到啦，7-8年左右咯。係啦，咁呢個 business 成唔成功咗？成功嘅。咁成功，但係因為當時偷步，抄咗其他人嘅品牌嘅衫。OK。因為我唔識設計，咁去到一個點就俾人告咯。
OK。就話你唔可以再 run 啦，因為你啲嘢抄人哋嘅。咁我記得嗰陣時就一個月揾咗10萬左右咯，係啦。咁其實做好多唔同生意啊，我都做咗，即係譬如有做 Kickstarter 啦。咁 Kickstarter 都係即係一個星期左右 raise 到10萬蚊港紙啦。咁又開過即係嗰啲叫咩 night market 啊，即係嗰啲擺即係年宵市場賣飲啦。咁搞咗一輪，咁打和啦，即係我覺得喺嗰度已經係第3間最流量最高嘅店啦。咁係試咗好多啲嘢咯，係啦，就試咗好多唔同啲嘢，咁變咗但係真係跑到出嚟嘅，亦都係見到效果嘅，就係做衫啦。做衫。咁點解會繼續咧？就係因為發現到我有套 formulation，跟住佢咧係人都做到，我只不過轉產品啫。咁所以就同一樣嘢，當時做衫做成功咗啦，咁係俾人冚咗檔啫。咁又再複製咯，又再做衫咯，又再做多次衫，就唔再抄啦。咁做得好咗之後，就將個品牌賣咗佢啦。咁跟住，因為我唔中意衫，我發現又唔同 size 啊，又成啊。咁開始因為衫，因為成日飛韓國，就接觸做首飾珠寶啦。咁機緣巧合就識到一個設計師，咁拍住嚟行咯。咁就佢設計，我去做營銷。咁就我用同一套之前摸到嘅營銷方式，再吸翻落去唔同嘅產品，咁就完成啦。咁所以基本上就可以話係乜嘢產品都得㗎，你有套同一個 formula 就 OK 㗎啦。我想問你做過咁多嘅生意啊，有冇邊一個係最失敗，真係舐鑊金嘅嗰種？冇，我覺得如果係講資產嚟講，去到負數咧。股票第一個負數嘅，咁廿零歲就輸100萬啦，咁賺翻嘅，咁但係第二樣嘢就係其實反而而家呢個 e-commerce 2年3年前啦，戶口係跌到0嘅，係啦，戶口跌到0。點解？made wrong decisions。呢個就要問多啲啦。即係你啱啱講比較成功，因為我認識你都係做。你話做珠寶啦，最大亦都係你而家 run 嘅 store 應該係最大做得最好都係珠寶嗰邊。咁可唔可以同大家講下，即係嗰個 ups and downs 係點樣嚟嘅？可以啊，即係其實before 我講呢樣，我講少少去回答翻你，就係點解前面冇得輸咧？就係Kickstarter 只不過係 raise cap 啫，即係人哋俾咗錢我先啊嘛。咁餐飲因為個 idea 好，所以變咗輸錢嘅機會唔大啦。咁我發現我一路做嘅嘢都係比較輕資產，因為見到我前女友嘅工廠係比較重資產嘅。咁但係見到佢哋做到，所以了解到生意。咁我成日都好感恩，就係佢嘅屋企人就係我嘅富媽媽，我自己本身就係窮媽媽。咁所以我中間係可以學到好多唔同嘅嘢。好，我陣翻嚟再講。咁我嘅 ups and downs in e-com 就係一開始就好易揾錢，個人飄，去到一個地步就係揾完錢之後，我記得咧。我淨係坐喺公司，每日就係睇買咩錶，冇啦。咁嗰陣時係 run 得好順嘅。咁當時 divert 咗個 attention 就係買咩錶，因為嗰陣時我細個，我記得 Panerai 好興嘅。咁我 Kickstarter 啲錢就買咗 Panerai。跟住之後，我記得我喺銅鑼灣時代廣場行嗰間鋪，就見到一隻15202嘅 AP 同埋一隻 AP 嘅 Chrono， 我就唔得，我想要。咁嗰陣時我記得好平㗎咋，15萬左右，但我戶口得12萬，爭少少。就係爭少少啦。咁但係呢樣嘢就令到我有個慾望咯。其實呢樣嘢都可能係重要咯。咁我記得 going back， 我可能好多嘢漏咗 sorry。可能我18歲我就第一隻勞力士啦。咁係我爹哋送俾我嘅。咁咁啱就識咗個 long term uncle friend， 咁佢就做跳降落傘嘅，咁佢做得好成功。咁我同 uncle 得啦，我好感恩㗎啦，一隻撈搞掂嘅成世。佢話唔得喎，如果你覺得呢度就停，我唔 OK 喎，你要繼續追，因為頭嗰段係要追嘢嘅，即係頭嗰段係真係要追物質嘅。咁我媽咪成日都灌輸我唔中意物質啊嘛，冇物質啊嘛。但係原來唔係喎，我哋有啲嘢要追物質嘅喎，頭嗰陣要追物質，因為你冇咁大嘅夢想嘅咧。唔係我就想搬大啲，唔係我就想食好啲，唔係我就想着好啲，唔係我就想飛頭等。頭一段真係追物質嘅，可唔可以 define 咩叫頭一陣？頭一陣即係第一個1000萬，係物質嘅，我會覺得係即係用物質嘅 drive 去令到你揾到第一個1000萬。係啦，係
即係呢個係我嘅 drive 咯。買錶當時係我嘅 drive 咯。我點樣揾錢去買錶咯？其實就係咁咯。跟住每日就坐喺度等個電話嚟啦。係因為嗰陣時要排隊排 AP 排一年，咁我就係咁㗎咋。咁啊追物質咯。點樣我可以翻到嚟香港？其實都冇講啦，但係我嗰陣時住劏房啦，係咪先？咁啊點樣可以搬大啲咯？我其實即係都好多嘢，譬如我嗰陣時住劏房啦，其實好細啦。我記得翻到嚟香港，我爸喺香港啦嗰陣時翻咗嚟。但係點解唔住屋企要走去住劏房？因為我媽咪咧就18歲就開始，除咗俾學費之後就 cut spender， 就我要自己，即係其實 actually 冇18歲啦，大學之後啦，我估22歲，我有第一份工之後啦，即係廿歲咗零用錢就冇零用錢啦。去到一個地步就係話如果你屋企住你要俾 rent， 雖然好似好誇張咁，但係香港人好多俾家用啦。家用咁我就 not OK with 家用，即係我覺得。但係你個家用點都會平過你去租劏房。但係我覺得我同媽咪係一齊住係剝奪咗我嘅自由嘛。OK， 即係你講真，飛機又唔打得，係咁廁所又坐同一個，咁日日口即係你試過加拿大嘅獨立生活之後，就已經轉唔翻個屋企。轉唔翻呢個就係我嘅 lifestyle。我揾錢就係為咗自由，我就係愛自由啦。係啦，我就係愛自由啦。即係我覺得我就係我揾錢就我今日飛就飛，我今日要買錶我就買錶，我今日話唔撈我就唔撈，我今日唔翻公司就唔翻公司，我係買態度咯。因為我知我嘅態度唔係特別適合打工，咁我就係當時串啲講句就係買可以得罪人嘅錢咯。即係我唔怕得罪你，係啊，我搞得掂自己。即係你有嗰個底氣，你唔需要驚。當時係嘅，當時真係嘅，因為我好憎我媽咪，好憎，因為佢係教育界，講乜我哋都係對沖嘅。OK，講乜嘢都係對沖㗎，佢日日就係講天主愛你，日日就係天主教，日日每道門廁所道門都貼住十字架嘅，我唔 OK 咯，即係跟住總之唔 OK 啦，係啦，啲床單啊、啲 taste 啊，全部我都唔係我嘅嘢嚟嘅，跟住又中意書啊，跟住我有一紮我以前儲波鞋啊，跟住佢話做咩買咁多鞋，我幫你捐咗佢啦，得閒就捐咗一對佢，我又唔鬼知㗎，翻到嚟我媽咪都係冇啊，我見你唔着咪捐咗佢咯，哇火滾啦嗰人，即係太多嘢佢係。太多嘢令到我好鬼憎佢咯，甚至我記得有一次係攞把刀話媽咪你走咯，我唔想同你一齊住，咁就趕咗佢出去啦。咁佢自己租屋住啦。咁但係大個咗之後就自己翻嚟香港。咁點解翻嚟香港呢？就係我創業嘅生涯第一步，就係我記得我前女友就話：如果你垃圾嘅話，你咪留喺加拿大咯，因為佢覺得加拿大嘅班人好垃圾。OK，好懶，冇乜動力。你講係去移民去加拿大嘅香港人定係 overall 全個加拿大？overall 得加拿大人咯。OK， 加拿大偏慢啊嘛，係即係慢生活啊嘛。咁佢咪覺得廢咯你？唔知點解佢當時係咁，我記得好深刻。佢話你廢嘅就係留喺加拿大啦。咁所以你就我唔知佢激進法定係乜，就係因為呢句翻翻嚟啊。Yeah, it worked 就係翻翻嚟。咁其實我即係就係因為我為咗啖氣，唔想同媽咪一齊住，唔想聽屋企人講，唔想話11點就要瞓覺，日日我11點瞓覺，唔可以 club，但係嗰陣時你嘅唔可以飲酒。ecom 係咪都已經少有成績㗎啦？即係加拿大已經係做緊賣衫，跟住已經做緊珠寶。少少啦，真係好少，啱啱真係起步好少，可能一個月都唔知有冇1萬蚊。咁我想知啊，你翻香港係零，翻香港係0，用翻我之前打工嘅積蓄 burn 嘅啫。點樣起步？就係一落機係唔翻屋企，攞住個篋就去揾劏房啦。其實當時就住咗喺我個 ex 嘅屋企嘅。唔係一定要有啲幫助嘅。係一定有啲幫助嘅。我唔知佢見唔見睇唔睇到呢條片啦，但係喺住人屋 shout out 到佢，俾個 credit。係 You know who you are, you know who you are 係咪？但係其實住人屋企係唔其實寄人籬下有個係啊心理壓力好多㗎，即係嘢你唔記得手尾啊，唔熄燈啊，唔夾餸啊，哇，好大壓力㗎 Yeah. 即係無形嘅壓力咯。其實即係呢啲種種嘅人生痛點係令到我唔成功唔得，係因為我要我嘅世界。 OK。係啦，我當時第一啖錢係充物質，第二啖錢係充 fuck you money，即係我唔 I don't need to listen to anyone。係啦，即係其實即係我一開始係咁嚟嘅，其實咁就 going back 啦。咁嗰陣時我記得就留咗 X 一段時間啦。咁跟住就即係就開始 actually 係啦，真係住喺我嘅 X。咁之後就去咗揾劏房啦。咁我記得我都問爹哋嘅，咁我爹哋就係
即係撲街，我真係覺得撲街係啦，月薪15萬，叫我住重慶啊，陪我睇重慶大廈。即係重慶，我而家調翻轉睇，真係香港最差。我心諗你俾啲好啲嘅劏房都好啊。重慶大廈又窄，跟住同個經紀話：唉，阿仔，我好錫你㗎。係窄啲嘅，係窄啲嘅，好窄啦，好細啦。係啊，跟住又污糟啦，跟住我上到去間房，哇，又曱甴啦，又成啦。我話 fuck you dad, you're useless。fuck off。即係佢帶埋你上去睇。係啊，帶埋我上去睇啊。好癲。佢約咗個經紀，我仲記得重慶大廈隔離有層大家樂嘅，就約咗經紀係嚟緊我仔就翻嚟啦，我想揾間房俾我仔。Yo fuck you。好癲。好癲啊！即係你屋企住緊1700尺，跟住個仔，喂，重慶大廈有。係啊，and 佢哋覺得好好噶。個問題係佢哋覺得好啊，即係 coming back， 我帶住隻撈，亦都係爹哋送嘅，跟住我係。即係都26歲啦，24、25啦，anyway 我唔記得啦。我 like fuck， 即係嬲啊，即係嬲啊，即係喂人哋係在家靠父母，係啊，出外靠朋友，我兩樣都冇，屋企靠唔到，出去又冇朋友，咁咪靠自己咯。好彩有個 X 啊，係啊，好彩有個 X 咯，即係多謝你啊！嗰陣時算唔算係你人生最低谷啊？即係劏房起步。算嘅，人生最低谷係同埋好慳咯，即係我記得我係唔捨得買床褥嘅，咁我淨係瞓個床架咯，係啦，咁其實到而家都好 frugal 嘅，即係譬如我公司嗰張台真係 Carousel 0蚊攞翻嚟，跟住我自己搬嘅，即係到而家都可能係有啲咁嘅心態。我覺得有啲 traits 係帶咗入嚟，即係到你而家都會係。係啦，咁嗰陣時冇錢啊嘛，咁咪所有嘢都係 Carousel 咯，即係最低成本去做。自備大隻佬唔使錢，自己去攞就算啦。係啦，自己全部都係自己搞咯，因為可能細個我 going back 就係出去食餐豪嘅飯真係唔記得，出去搭的士都唔係好記得，即係冇乜做過呢啲咁嘅嘢。咁所以我就即係培養咗一個即係 frugal 嘅心態啦，即係可以點樣好慳錢去做呢樣嘢啊？咁即係以前係諗搭地鐵點樣唔俾錢嘅，係啊，搭地鐵點樣唔俾錢嘅？OK，即係諗到呢啲位㗎啦。諗到答案都唔好喺鏡頭面前。係啦，我而家唔做啦，係咪？但係以前係。窮到哇！大佬，即係搭地鐵，我可唔可以過海嗰轉可唔可以唔俾咧咁樣？咁係咯，即係有呢啲咁樣嘅心態咯。咁 next step 就係點樣脫離呢個劏房啦？係啦，點樣脫離劏房就係因為 e-com 成功咗啦。咁當時喺劏房裏面就即係有部電腦啦，咁就開始砌翻我之前條 equation 啦。咁就一路就係攞貨、揾 leads、跑 ad、做廣告。做營銷，跟住又跑翻大陸啊，睇包裝啊，睇首飾啊，繼續咁樣去 turn 咯。咁越做越大，就開始租咗第一間公司。個公司應該係好細嘅地方，我估50尺左右，可能2-3千蚊租，我唔好記得啦，真係唔好記得啦。咁仲記得打包貨嘅時候，仲揾親戚添。去到一個地步，我估我親戚走咗就係因為覺得我間公司冇希望。係啦，咁我就唔得啦，我要做起佢。咁我又再做大啲啦，就有間再大少少嘅公司。嗰陣時間公司大咗就我都唔記得個業績係幾多，但係嗰陣時都係買錶，好似一個月百零萬左右啦。嗰陣時就即係第一個唔係話囂，但係心態穩咗少少啦。有翻安全感。係有翻安全感咯。覺得 OK，not bad，not too good。But 我而家夠錢可以租2萬蚊嘅樓或者1萬零蚊嘅樓咁樣，咁就係咁樣開始。你最後喺嗰個劏房重慶大廈留咗幾耐？end up 冇住重慶嘅，但係有住劏房嘅，係啦，因為重慶真係搞唔掂。我記得第一間租係6000蚊，第二間租係8000蚊，即係住咗2年劏房。2年半劏房咯，差唔多啦，係啦。用咗2年去起飛咯，你可以咁講咯。OK，咁呢個就係個 secret sauce，就係要問啦。咁因為我諗好多聽眾啦，尤其是做生意，佢哋都會好想知真係0到1，即係講緊0蚊去到至少100萬港幣啦。我會講好多方法可以做，你賣 service 又得，賣貨又得，做產品又得。咁你揀咗 e-com， 你嗰陣時係咪喺大陸 source 貨，就係主要賣去歐美市場，定係做 local market 定係點？
其實嗰陣時個 target 就好清晰嘅，就係、因為我哋即係當時我喺外國啦，就知道啲大陸人啊或者香港人好崇洋，咁所以個 idea 就係將個品牌做到好美加，然後打翻轉頭。OK，係啦，咁所以嗰段即係呢個定位就冇變咁滯噶啦。所以由開波咧影相咧都係外國影嘅，法國啊、美國啊、加拿大啊、澳洲、香港冇影過一輯相咁滯嘅。咁呢個第一啦。咁第二的確我哋發源地都加拿大啦，即係加拿大開波啦，咁就有咁嘅團，即係喺嗰度開始諗到個 idea 啦。咁而當時一開始設計咧就係其實韓國做俾我哋嘅。咁韓國嘅產品咁佢係一個設計師，亦都有自己工廠。咁做下，我哋越做越大咧，就開始將啲款喺大陸生產啦。因為就係要開始 scale up，同埋要啲價錢再平啲，就係咁樣做咯。咁that is how I started。跟住就一路跑 ad 啦。你 run Facebook ad 一個月使最多錢係幾多錢 ？I mean 100萬即係有多有少啦，but around 呢個100萬港幣定係 US？ 港幣100萬港幣係啊。咁有再高啲嘅，但係睇下咩時勢咯。係啊，即係如果我使100萬美金，即係700萬港紙，咁你一年即係7000、8000萬，咁你 turn 3倍就都幾大㗎啦，即係幾億㗎啦。咁係啊，就冇咁大咯，當然。但係咯，最大就百零萬咯，其實唔多嘅，真係唔多。係。但係如果小團隊嚟講，算好多。到而家我自己都睇 ad 嘅 ，by the way。你自己都睇。到今時今日都自己睇 ad 嘅，而且我係要 C-suite 去 run ad 嘅。即係唔係，即係我試過撞過好多板，我試過請 agency， 我試過揾美國最勁嘅 agency，我試過揾人去做，跟住都係自己落手做嘅，係啦。咁我係自己落手 scale 到呢個位，咁我先逐步褪俾同事，同埋啲同事有啲乜嘢係做到，有啲乜嘢做唔到，我喺度調教咯。因為run ad run 到100萬都要睇下個同事嘅心態，佢係幫老細就咁撳個掣，定係上心同埋有冇呢個格局？格局嘅意思即係我跑到100萬，然後你跑唔到數，你個心態點咧？咁咯。因為我記得我之前私底下同你傾偈有問咧，就係話啲人落咁大個 ad 咧，即係個信用卡點搞啊嘛？跟住你就話其實係咁泵錢入去咯。係啊，入錢咯，入定錢先咯。咁譬如我哋會預定 budget，譬如今個月係100萬，咁你入咗50萬先咯。咁樣一路跑一路入，一路跑。係啦，一路跑一路咯。咁所以其實如果我由0到1大概咁去講，就係會首先就係揀產品咯。產品我當時點解揀首飾珠寶咧？就係因為輕咯，易記啦，shipping 細啦。咁第二樣嘢就 markup 高咯，因為珠寶你戴得落耳仔啊或者頸鏈，你都會想一件產品有質量噶嘛。咁所以因為做 e-com， 我會知道需要有 markup 啦。點解會知道呢樣嘢咧？就係前面嗰紮生意令到我知道要有 markup 啦。咁有 markup 嘅時候點樣做啊？點樣做品牌啊？點樣做 creative 啊？點樣先至有 branding 啊？點樣先至有 markup 啊？咁就開始由嗰度了解啦。揀完件產品之後就影相，影完相就抌上網，抌完上網之後就 run leads。係咪揾網紅又好，拍片又好，推 social media 又好 ，run ads 又好，咁其實就係成個 cycle 就係咁咯。得閒出下啲新貨，得閒影下相，其實就係咁簡單啦，冇其他啦。邊個 step 係最 critical？我覺得最 critical 係揾啱產品。係啦，揾啱痛點。第一步就係已經最重要。即係而家好多人問你做 e-com 嗰啲嘢，都係衰產品。係啦，佢哋好急後面嗰嚿嘢。但係發現如果你俾嗰件產品係冇痛點咧，就會出問題啦。即係話香港人平時係食乾炒牛河嘅，咁你乾炒意粉咪賣得慢啲咯。乾炒牛河本身因為佢種味係比較濃嘅，你要賣到1000蚊係冇可能。總之嗰件產品其實每件產品有佢自己獨特嘅性質，唔係我哋咁諗噶。即係一頂帽唔會賣多過5000蚊，period。但係一隻手錶咧可以係1000萬，成本咧可以係3000蚊，一隻勞力士嘅成本係3000蚊。咁呢啲咪係咯？呢啲就係嗰個價錢本身件產品現有嘅特質，亦都係當時點解我好追錢，所以我就唔想做衫，因為衫個利潤比較薄，
你要 turn 係要大，咁冇人會好容易相信你一件1000蚊嘅衫而唔試，咁你要試就可能係380，咁你成本係100零蚊，你加 shipping 你冇得做咯。係啦，即係我唔識做，唔可以話冇得做，我當時唔識做，咁所以而家係有啲產品係適合某啲平台、某啲渠道，有啲產品就係冇咁適合。你覺得2025年仲鼓唔鼓勵啲人 go with 呢個 Shopify 做 e-com？其實我鼓勵嘅，即係除咗我自己，亦都好多人嚟問我啦，亦都好多行業做得唔錯嘅人，就係其實 e-com 冇得做 ，e-com 一定有得做。如果 e-com 冇得做，就唔會有美團；e-com 冇得做，就唔會有淘寶；e-com 冇得做，就唔會有跨境。因為呢個只不過係我哋永遠呢個就係我哋 trading 嚟㗎嘛。其實你有一件嘢你俾我，我俾你，係咪？咁呢個永遠有得做啦。第二樣嘢就係 online 嘅 business 咯。咁其實如果講到係九運，which 我都好睇風水去揀嘅，就係其實做 e-commerce 就係虛中實，即係我都冇去到鋪頭，我睇一張圖片我就肯付費，我就到啦。成件事係好無形、好 frictionless 嘅，只不過係點樣做，乜嘢產品做到咁樣嘅分別咯。但係永遠都會有新品牌，我哋永遠都要 look for 啲新嘅嘢。其實你睇波鞋都係㗎，你話波鞋有冇得做？嗰陣時 Nike 同 Adidas 咁大，我話冇啊。喂 Ariel， 我想做個最大嘅跑步鞋咧，黐線嘅。點解知而家 Hoka 跑咗出嚟？點解知而家 On Running 做到咧？係啊。You never know， 所以我喺我嘅角度就係乜嘢都有得做，你要揀嚟做咯，係啦。咁而家嚟緊銜接再更加多嘅，當然係 AI 同 Web3 啦。但係呢啲咁虛嘅係咪個人踩得入去咧？但係我賣產品最容易就係因為我覺得賣產品係你日日都會掂好多唔同產品，而當你淨係睇翻你自己嘅需求，你賣嗰啲就得㗎啦。你用緊嘅嘢你賣咪得咯，因為你有需求啊嘛，你買翻嚟㗎嘛，你俾錢㗎嘛。咁你呢個係最簡單你接觸嘅嘢，其他會好虛，係啦。咁如果我比較中意做實業啦，因為我覺得去 improve 一件產品對我嚟講係好重要啦。咁 software 如果你唔係一個大企業，你未必知道每一個人嘅痛點。如果你經過 e-commerce，你會了解 software。所以你問我e-com 又好 ，digital marketing agency 又好，係最易由0去到第一個50萬又好，100萬又好一個月咯。呢個係最快嘅速度。至於可唔可以由100萬再上咧，就睇你有冇揀啱產品啦。揀啱產品其實好多人係過千一個月都有嘅，唔難嘅。咁啊，我哋啲 friend 啊，實體鋪都過千啦，好勁啊！咁啊，何況 online 咧？係咪？你睇下嗰啲咩 Shein 啊，好多都係做到嘅。只不過你點樣做，同埋識唔識做，呢個係好重要。因為唔識做就撞板，我就撞咗4-5年板㗎啦。咁啊，所以先而家會好啲咯，係啦。咁但係我覺得撞板係必經之路嚟嘅。OK，make sense。咁啱啱都聽到，其實選品係最重要啦。即係後面跑 ads 嗰啲，其實你識咗個方程式，你跑唔同嘅 product 都係會咁樣做。選品都重要，跑 ad 都重要。其實 ad 都係會唔同嘅。你 base on 你嘅貨價，base on 你嘅成本，base on 你嘅 margin，base on 你件產品嘅特質。Based on 客戶對於一個廣告喺你呢件產品嘅要求同角度係唔同嘅方式。你賣過最貴嘅 jewelry， 純粹喺網上賣係去到幾多錢？2萬蚊港紙。2萬蚊港紙。個客睇都唔使睇就碌卡收貨。係冇退貨。呢個係好犀利，因為即係我哋有陣時都聽好多中小企佢講嘅話，就係網上賣嘢。你賣唔到好貴，因為你有個 trust issue 啊嘛，即係你實體鋪可能大大福呢啲你可以摸下見下咁樣，咁佢先至會俾幾千蚊甚至1-2萬蚊去睇。但係好多時候啲公司上到 e-com 就會有呢個問題，因為佢啲相唔靚啦，description 寫得唔好啦，個 landing page 唔好啦，我諗好多原因。但係佢哋好多時候都 struggle 緊賣唔到好貴嘅嘢。係，我會覺得係 perceive value 咯，即係。我 perceive 嘅 value of 鑽石就係唔平㗎啦，咁呢個咪本身嘅價值咯。但係如果你要賣2萬蚊嘅物，我 perceive value 就係低㗎啦，咁咪賣唔到咯。咁所以我會覺得其實高唔高低唔低全部都做到嘅，只不過 impulse purchase 嘅時候啲人 in general 係會喺800蚊嘅單價左右，美國都係100蚊左右嘅，差唔多。即係呢個係我哋可以諗一諗，但係可以唔諗嘅。係啦，即係如果你夠 content，我可以選擇 go for it 嘅。
但係 anywhere over 可能1000蚊你就諗一諗先咯。咁變咗唔係唔得嘅，你個 conversion funnel 同埋你 conversion 嘅方式唔同，就睇下你成件事 target 同埋你想目標係點。所以好多人都問我喂 Francisco， 我想做 e-commerce， 我第一樣問你係咩咧？你5年想要啲乜？如果你想要1000萬嘅格局，我做咩要教你100萬嘅格局咧？如果你想要100萬嘅嘢，我做咩要教你1000萬嘅嘢咧？好唔同啊嘛！即係100萬、1000萬同1億要嘅嘢，要嘅元素都係唔同嘅。係。咁喺我嘅角度，我會係由終點開始咯。即係如果你係1000萬嘅，咁我調翻轉1000萬要點樣做？咁有啲咩產品可以揀？然後有啲咩渠道點樣做？你要 turn 幾多條數？預咗賺幾多錢貨？預咗擺幾多錢喺 run ad？咁樣去行，俾個 timeline 自己咁樣跑咯。即係我會係，如果我而家調翻轉嚟做，我就唔會慢慢去摸，我會一炮到位咯。make sense。係啦。如果今日有個小朋友同你講話，喂，Frankie 哥哥，我想做 Shopify， 我想做 e-com 喎。係。佢要幾多錢開始？係。要幾耐先至可以知道自己 work 唔 work？幾時要 cut off 止蝕？係。I mean，當時我就係用咗10蚊美金左右。咁我用咗10蚊美金就夠噶啦，因為當時我記得 Shopify 係唔係好貴嘅。Shopify 有14日免費試用啦。Exactly。29蚊啦。Exactly。買個 domain 就14蚊啦。我唔知我有冇買 domain 一開始。其實唔使都得嘅。係可以唔使嘅。咁但係我記得 domain 咧嗰陣時 GoDaddy 咧就冇咁呃人嘅，真係一年可以9毫子未定9蚊美金。而家都係第2年就10倍。係啦，但係嗰陣時冇嘅。咁所以 literally that's how I started. Literally free subscription. And then it was the domain maybe something like that. 咁貨冇賺過，咁我就 go ahead。但係10蚊好難跑 ads 㗎嘛。嗰陣時冇跑 ad。其實我頭2年冇跑 ad 嘅。係啦。點樣做 organic 可以做到？嗰陣時就giveaway 咯 ，UGC 咯，係啊，俾產品啲網紅。咁網紅 post 咗之後，好似唔記得啦，最大可能50萬咯 ，something like that。Okay, interesting。最細就10萬咯 ，something like that 咁咯。咁慢慢咧就開始揾到啲特別啲嘅嘢啦，即係譬如我俾10萬呢個網紅，佢就基本上帶到25萬貨，咁咪狂抌錢咯。係啊，即係你俾10蚊我，俾20蚊你做咩唔做咧？呢件事繼續做咯。咁你問我細路仔係啊 ，start 我會預多少少咯，3000蚊。3000蚊，即係永遠都預多少少咯，即係可能你賺1000蚊貨，然後跑1000蚊 ad，然後1000蚊 set up 夠噶啦，係即係我覺得而家一盤生意如果唔係1萬蚊樓下搞得掂，我多數都唔會掂咯。咁我想問下啦，即係你而家個 status 同埋你 next step，你有啲咩動態可以同大家分享下？我覺得我而家都係 focus 喺 e-commerce 咯，係啊，呢個第一啦，因為 e-commerce 係非常之有得做咯。同一時間我係有 Angel Fund 啦，即係 Angel Fund 係主要去 acquire 一啲資源，去令到我呢盤生意做得更加好啦，或者更加 frictionless 啦，或者去 improve 我個 cost 啦，或者push 我個 revenue 啦。咁呢啲一路都係睇緊嘅，譬如 software development 又好，strategy 又好，marketing 嘅 agency 又好，content creation house 又好，即係呢扎咁嘅嘢係永遠都 turn 緊咯，我會覺得。咁仲有啲咩咧？就係I mean doing 媒體嘅嘢咯，即係做 show 咯，即係我覺得其實香港都需要有啲 entertainment 嘅嘢嘅，我會覺得，但係個門檻比較高，即係你知啦，即係做呢樣嘢其實你要有班人一齊啊嘛。係啊。咁其實做人嘅生意，我中間就磨練咗好多，我先做到人嘅生意。但係我會覺得即係對我嚟講做 e-com 最易嘅一樣嘢就係係唔使識人。唔使人，可以自己匿埋喺房做到嘅嘢。可以自己匿埋喺房，亦都我發現我識大部分做 e-com 嘅都係唔想對外，都唔想對人。所以我以前嘅性格就係 fuck you，I don't need you as a friend，I don't need you to listen to me。咁all I need to do is just figure my stuff out。我識 run 咧，我就同我我落單個老細又唔識我嘅，我一個客啫嘛。咁我推 ad Facebook 又唔識我嘅，咁我影相。攝影師又見唔到我嘅，就係咁咯。即係我基本上而家可以做到咩咧？我覺得0至10萬至0至20萬可以一個人做，係啦，我覺得係。咁甚至0至100萬都可以，就要睇你咩產品啦。我覺得睇你咩產品同埋你做法啦。咁我都知你都仲有做一啲 e-com 嘅 education 啦，或者都籌備緊啦。咁所以如果大家
即係啱啱聽完咁多啦，有一啲想開 Shopify 啊、e-com 嘅嘢都可以揾阿 Frankie 啊。咁今集就差不多啦，我哋可以之後繼續再傾。OK。咁咧，如果大家中意睇呢類型嘅片咧，就記得 like、subscribe 同埋 comment 啦。咁有啲咩想問 e-com 嘅，就下面會有佢個 IG 同埋佢個 YouTube。咁你都可以睇下佢有個咩一日係 entrepreneur 嘅一個一天生活咁樣嘅片。係啦。好，拜拜。拜拜。